Hello，歡迎嚟到 Hamingo Channel。今集呢，我呢個印度人妻呢就會講下印度人嘅人情味。所有隔離鄰舍呢都會守望相助，而且呢關係非常之密切嘅。呢一種情誼呢喺現今嘅香港呢已經好罕見㗎啦。另外呢，亦會介紹一下印度孟買嘅國際機場同埋一啲入境印度嘅資料。對印度文化有興趣嘅話，就快啲訂閱我頻道同埋分享俾你朋友啦。今次嚟印度咧，除咗探家人同埋親戚之外咧，認識咗一啲新嘅朋友嘅，就係 Manisha 同埋 Lina 啦。咁佢哋咧都好熱情啦、真誠同埋非常之友善嘅。Hi. Susan, what you made? And this is my. This is a karanji, and this is pav bhaji made by me. हे तुमच्यासाठी आणले आम्ही लोणचं. Oh, very Pickle. nice. Pickle, yes. Yummy. Yummy. Thank you. Thank you. Welcome. 定呢話 She is very excited. 啊 Happy Diwali. 我哋呢係好似一見如故咁樣開心暢談咗成個下晝，閒談之間呢，佢哋知道我中意食海鮮。Lina 呢第二日就即刻整咗咖喱蟹同埋魚，仲要送過嚟我屋企俾我哋食。哇！我真係感動到不得了，同埋好高興認識到佢哋。除咗新朋友同埋美食之外呢，親戚們呢都送咗好多 sari 俾我。我本身只係帶咗2套去印度，但係每探一個親戚呢，就收到一件新嘅 sari。拍完呢段片之後呢，我仲繼續收多咗2套㗎，相信呢夠我着10年啦。反而我老公呢，就咩禮物都冇啊！我真係有啲受寵若驚嘅，有好多親戚呢，其實真係唔常見，而且言語上呢亦都未必溝通得到，但係睇佢哋嘅表情啦、肢體語言同埋禮物呢，都可以深深感受到佢哋有幾掛住我哋同埋鍾意我哋。咁佢哋呢係善於將表情咁表達出嚟嘅，就唔似得我哋香港人咁樣咁含蓄。輪到我哋可愛嘅鄰居啦，佢哋呢知道我會返咗嚟印度，就整咗好多海鮮俾我食，相信就嚟全個印度都知道我鍾意食海鮮啦嚇。So this fish and prawn curry is made by Sheila, our lovely neighbor for me. Sorry, no. All good. Make for you. But not for you. I will make for you after 2 days. Special dish. But we will miss you because you are not here. But at the next time, you take more holidays for us. So next time, from day 1, I stay in your house. The last day, okay? 8 days, 9 days, we will miss you. Then you will alone for alone here. Australia, Maya. Then you won't have to miss me. 家中細佬、弟婦同埋奶奶咧都對我非常之好，照顧周到。奶奶每朝咧都會煲熱鮮奶俾我沖咖啡添，相信好多印度媳婦聽到嘅話一定好愕然啊！我呢個港女每次嚟到印度呢，雖然言語不通，文化背景唔同，但係觀察住佢哋人與人之間嘅互動，令我最深刻嘅呢，永遠都係佢哋之間嘅一種人情味。特別就係隔離鄰舍守望相助、不分你我呢一種情誼啊！鄰居呢有喜慶或者客人到訪，街坊呢都會過嚟幫手煮飯啊、猜薄餅咁樣嘅。有時呢更加會將自己屋企呢用嚟幫手招呼客人，又或者佢哋將會去佢哋屋企嘅鎖匙呢放喺隔離屋，如果有咩事又唔喺屋企嘅話呢，都會叫隔離鄰舍嚟去睇睇嘅。呢一種信任呢，真係難能可貴，果然係遠親不如近鄰啦。呢一次印度之旅呢，又告一段落啦，係時候搭飛機返澳洲啦。等我介紹一下孟買國際機場同埋一啲到印度嘅入境資料啦。首先呢，要強烈建議你買中午打後嘅航班，又或者你係提早好多咁樣出門口前往機場，因為無論前往孟買或者離開孟買嘅交通呢，都會塞到水泄不通。塞咗咁耐，終於到達機場啦！
呢個機場係咪好新淨呢？原來呢個新落成嘅機場呢，並非國營嘅，而係由一個印度嘅富商呢出錢起嘅。咁除咗新之外呢，仲好先進㗎。佢哋呢就只有乘客先至可以進入機場入邊嘅，所有送機嘅親友呢都要喺大門外邊呢係道別。出境大堂呢，同普通嘅機場呢都差不多，都係有自動嘅辦理登機手續嘅機器啦，亦都可以喺傳統嘅登機櫃台嗰度辦理嘅。機場設計呢都係以玻璃為主，咁就可以用盡日光，節約能源啦。辦完登機手續呢，仲要過呢一個閘㗎，咁呢係以確保只有持有登機證嘅乘客呢先至可以入內，相當之嚴謹啊！過咗呢個閘之後呢，就係一啲出境嘅櫃台同埋安檢啦，而接着呢，就會到達呢一個免稅店，就好似即刻走咗入一個超大嘅商場咁樣，仲有好多餐廳可以供選擇㗎。如果想到印度旅遊，好多國家嘅護照呢都需要印度旅遊簽證嘅，包括香港特區護照啦，同埋澳洲嘅護照。而家辦理簽證呢就比以前方便好多啦。幾年前呢係要親身去到印度領事館辦理嘅，而家呢就只需要喺個網站辦理網上簽證就得啦，非常之方便同埋快捷。咁可以喺我嘅資訊欄入邊呢揾到網上簽證嘅網址。如果交齊所有文件嘅話，大約3至5日呢就可以攞到簽證噶啦。當然都會視乎翻你用嘅係邊一個國家嘅護照而定啦。至於疫苗方面呢，新冠疫苗嘅要求呢會隨時更改嘅。而家嘅政策呢就同我去嗰時已經唔同咗噶啦，咁所以建議你哋呢去翻官網嗰度了解最新嘅政策。但係一啲基本嘅疫苗都需要出發前3至4個月呢就要準備噶啦。譬如肝炎啊、霍亂啊、黃熱、水痘等等嘅防疫針呢，最好呢都係預早約你嘅家庭醫生打前往印度旅行所需嘅疫苗。旅途中呢，亦都需要做足防蚊嘅措施，就可以玩得更加安心啦。多謝你哋收睇呢一個講女印度人妻遊印度嘅特輯，希望呢幫到你了解更多印度嘅文化，同埋打破你對印度嘅一啲舊有想法。等你哋有一個貼地嘅印度之旅，我哋下個旅程見，拜拜！記得撳訂閱嚟到支持一下我嘅頻道啊！